大家好，早上時間凌晨4點鐘左右，一架由杜拜飛香港嘅貨機 UAE 9788嚟到香港嘅時候呢，喺北跑道降落後呢，係滑出咗海面。機上面嘅4個機組人員同埋地面嘅一架地勤車咧撞到跌咗落海，係啦。咁最新消息咧就係話呢一架貨機咧係機尾機翼都係爛晒㗎啦。杜拜呢架貨機嚟到香港嘅時候咧，降落失控，衝出跑道。連埋地勤車咧就撞咗落海，車上面2個人，地勤上面即係地勤車上面2個人呢，就救翻起，但係就救唔到啦，就死咗啦。機場貨機事故呢，就揾翻2個人，但係呢就送到醫院嘅時候啦，就證實係救唔翻。貨機滑出咗跑道之後呢，民航處就話高度關注呢件事啦。而家係按既定嘅機制配合調查，同埋係根據呢個事件呢係做翻匯報嘅。嚟緊呢就會有最新嘅消息公布㗎啦。咁預計呢就會影響到部分嘅航班起落。咁啊，大家呢就如果去機場嘅時候，就可能要留意下有冇你嗰個航班有冇受到影響啦。咁呢單嘢都幾大鑊㗎喎，係啦。咁成架機炒咗落海㗎，而家係機翼呢係爛晒啦，咁啊機尾好似斷咗啦。咁成架機呢而家係浸咗喺個海嗰度啦，機翼折斷，機尾又斷埋。咁但係就好彩呢，飛機上面嘅人呢就冇事。反而係地勤車上面嗰2個呢就慘啦，唉，咁啊意外真係特別多。不過而家仲未知到底係貨機嘅問題，定係架地勤車有問題？點解會成架車炒咗出去？點解會出現喺嗰度呢？暫時仲要調查嘅。